Hello，大家好啊，我係 Chris 啊。今日好多謝大家嚟臨Detour 啦，係啦。咁啊，今日係第一個 talk 嚟嘅。咁啊，我都係一個比較上咗個新嘅身份，用咗一個模擬象式嘅身份啦。因為其實我自己本身係一個藝術家，晏晝都會有另外一場 talk 係講關於媒體藝術嘅。係啦，咁啊，我唔講太多我自己嘅嘢，因為今日我想將個 focus 擺翻喺在座各位嘅嘉賓，同埋有一啲好有趣嘅 sharing 喺關於我哋今日嘅主題啦，叫 Design from Living， 始於日常生活嘅設計。咁在座有5位嘉賓啦，咁其實佢哋各自都係好犀利，因為每個人嘅 background 都好唔同。咁但係佢哋又可以合埋一齊做咗一啲好有趣嘅作品。咁我首先介紹咗佢哋嘅名先，咁然後佢哋會個別去介紹佢自己一啲嘅藝術裝置同埋一啲自己藝術創作嘅。咁喺我身邊啦，有其實都有好大淵源嘅，因為 Lawrence 又係我嘅老師嚟嘅都係。咁因為我喺日本學咗盆栽之後，又翻到嚟香港，亦都揾 Lawrence 教關於中國嘅盆栽藝術啦。咁啊，嶺南派嘅一啲嘅技法啦。咁啊 Lawrence Lee。咁啊，另外喺我側邊幾位啦，就係Future Soil 嘅個 team 啦，3位係啦。咁啊，分別係Caroline 係啦。咁跟住另外 Caroline Tam、Ewan Wong 同埋Afro Zhang 係啦。咁另外最尾嗰位咧就係花藝師同埋持方好犀利嘅一個藝術家係啦。咁啊叫Verdi Leung 係啦。咁可以俾翻你哋分享翻先，因為好似第一個應該係由阿 Verdi 去介紹翻你嘅創作係啦。大家好，我係 Verdi 梁偉儀。咁本身係頭先阿 Chris 有講過咧，一個持方嘅花道家。咁我做嘅日本花道啦，係一啲日本傳統至現代一路都喺佢哋文化裏邊好根深蒂固嘅一種嘅藝術形式，或者一個文化生活嘅形式啦咁樣。咁我就唔 show 我啲 work 住啦，一陣間我想一路講嘅時候咧，就一路再俾大家睇下我啲 work。咁但係其實本身咧，大家唔好以為我係一個花道家咁啊，好中意花花草草。我本來咧唔係一個花道家嚟嘅，係即係中途轉會嘅啫。我本來係一個即係多媒體藝術家，咁啊做裝置藝術啊，做video art 啊咁嗰啲嘢。但係即係因緣際遇之下，俾我去旅行嘅時候，見到一啲花道嘅作品，咁我就深深俾佢吸引咗。咁就中途就開始就去學習花道，咁就漸漸地由掂電腦就變成掂一啲花花草草咁樣啦。好，多謝你。有啲似我自己都係咧做媒體藝術，跟住去到日本之後就睇到日本嘅盆栽啦 bonsai， 咁跟住就開始學日本嘅盆栽啦。咁一陣間我就會問翻一啲可能相關嘅啲資料係。咁啊之後就到阿 Lawrence Lee 係啦，介紹下關於盆景啦。我係李景文 Lawrence 啦。咁我都有多重身份啦。咁我係一個盆景師啦，有一個係藝術家啦。我多數都係做一啲現代嘅藝術啦，亦都係一個平面設計師。咁我喺sorry 唔識翻轉頭。OK， 咁我咧就喺理工大學畢業嘅。咁我初時咧就學設計啦，咁後來咧就好。咁後來咧，咁我覺得平面設計都唔係好滿足到我嘅要求啦。咁我開始就學一啲多媒體嘅嘢啦。咁我喺理工入邊咧就完成咗一個多媒體嘅設計碩士啦。咁喺同時間咧，我亦都係開始接觸盆景啊。咁喺盆景入邊咧，我跟咗好多嘅香港嘅師傅啦，同埋國內嘅師傅啦。咁我學到好多技巧啦。咁由嗰時開始咧，更加中意咗盆景啦。咁我將大部分時間都擺喺盆景度。咁但係盆景我哋叫佢藝術，都話個個都叫盆景藝術咯。咁但係我感覺唔到盆景嘅藝術喺邊度當時。咁我就讀咗一個MFA 咧，一個藝術嘅碩士課程咧。咁從中咧我就得到好多靈感啦。咁我開始更加放咗好多時間喺現代藝術同埋盆景方面啦。係啦，其實都講完啦。咁以後咧。嗱，我嘅創作理念咧就係我覺得我純粹一個嶺南盆景嘅，或者一個中國盆景嘅盆景師啦。咁我好追隨咧就係順其自然、天人合一呢兩個理念嘅。咁呢兩個理念咧係中國盆景嘅一個好重要嘅一種原則嚟。咁以下係一啲我嘅作品啦。
好靚啊啲作品。咁啊，中國盆景咧好講求嗰個虛同實嘅一個平衡同埋和諧嘅。好多文人嘅形態喺度。係啊係啊，中國人咧就係有一種文人嘅美學嘅觀念喺入邊。係啦，好咁啊，接落嚟我哋可以由阿 Yvonne 可以講下你嘅創作啊，係啦。好，大家好啊！我叫 Yvonne Wong 啦，咁係一位法式嘅花藝設計師，咁都有趣喺度同一啲日式嘅花藝啦，同埋盆景師咧一齊做一個溝通咁樣。咁我中文大學畢業之後，咁就去咗法國同埋韓國去讀一個架構式嘅花藝設計咁樣。咁佢哋主要可能大家會覺得法式好似就好浪漫啊，好自由咁樣，但係其實佢哋更加着重嘅係一種創意，佢哋係想喺大家日常生活嘅物料都可以將花藝融入去咁樣，所以有好多創作嘅時候都會用咗啲日常生活嘅物料去做啦。咁例如大家見到啦，最左手邊係會用啲牛仔褲嘅物料去做一個花藝設計。咁呢條牛仔褲係以前自己細個好中意嘅一條，但係已經唔適合、唔啱着，咁就收埋咗又唔捨得掉。咁有一日真係會諗就係會唔會可以用同一個花藝設計可以結合埋一齊呢？咁就創作咗一個作品啦，就掛咗喺屋企，咁又可以將牛仔褲又重新有一個新嘅生命嘅演繹。咁隔離啦，咁都有啲唔同嘅結構架構嘅作品啦，就用啲大自然嘅物料去做一啲嘅架構出嚟，咁再用花藝去做一個裝飾咁樣啦。咁除此之外啦，咁最近都有一個好有趣嘅 project 啦，咁就係會中意去思考，其實我哋傳統嘅花藝創作其實會唔會同一啲 technology 一啲技巧科技可以結合咧？去思考其實我哋究竟花同人或者人同自然嘅一啲嘅關係咁樣。咁所以就會有一個用咗一個 MBTI， 唔知大家有冇聽過16人型格嘅一個數據啦，咁我哋就會用一個編程嘅形式，用一個寫咗啲 program 啦，咁就用 3D printing 嘅形式去將你 print 咗你自己嘅一個花樽。每一個人都係唔一樣，就算你 MBTI 嘅人格可能係一樣，但係你出嚟嘅結果都係唔同嘅。咁然之後再喺上面做一個創作。好有趣嘅就係我哋進行呢個 project 嘅時候，會見到大家喺創作嘅時候，會可能一開始會唔中意自己嘅花樽，點解我會係咁樣嘅一個花樽？但係成個創作過程中，佢慢慢去摸索，又覺得原來自己係咁樣，係又幾靚喎咁樣。同埋加埋花材嘅時候，佢哋就會覺得原來去到慢慢就會接受我自己係有另一個面。所以其實會見到喺創作嘅時候，會好似同自己嘅對話咁樣。即係佢哋會每一次創作都會更加認識到自己。原來呢一個 moment 呢一刻嘅我係咁樣嘅。咁都會做一啲嘅同 model 嘅一啲嘅合作啦，同埋一啲 art installation 咁樣嘅。Hello， 我係 Caroline 啦，我係2022年 MIT 建築系畢業，咁而家係一個 architectural designer 啦。我嘅興趣係將一啲身邊或者大自然嘅元素同埋建築嘅結合啦，同埋會想用一啲有趣嘅方式去做啲設計，即係可能係用下啲新嘅物料設計啊，或者加啲科技嘅元素。咁我會講兩個 project 啦，希望大家更加了解我嘅設計方式啦。咁第一個 project 咧就叫 Common Ground。咁其實佢就係一個我哋要設計一個酒莊啦。咁個 site 就喺墨西哥嘅一個沙漠地區。咁我research 嗰陣我就發現咧，嗰度好多嘅動物就瀕臨絕種，因為佢哋嘅棲息嘅地方就因為人類嘅開發而冇咗啦。咁當時我就諗，咁其實建築係咪一定要淨係俾人類而排擠動物？其實兩者之間係咪可以共存嘅咧？所以咧就當時就個設計理念就係設計一個酒莊，但係佢嘅牆身咧都會有啲設計令到動物係可以喺嗰度居住啦。咁嗰陣時嘅物料咧就用咗夯土，咁佢就同水泥唔同啦，佢就環保好多。其實係將一啲當地嗰啲沙石同埋一啲黏土加壓咁整一個建築物料啦。咁佢就係一個好自然嘅物料嚟嘅。咁最後就做咗個建築設計出嚟啦。咁有兩個 section， 咁下面嘅 section 可能睇得清晰啲。即係佢除咗係會有一啲空間係俾人類去做一啲酒咧，咁佢都中間嘅牆亦都係好厚。咁有啲空間咧係可以俾動物居住。咁就想做一個酒莊出嚟咧，係都可以成為生態嘅一部分。咁第二個 project 咧就係喺倫敦嘅一個皇家嘅碼頭啦。咁我哋要做一個 spatial 嘅 design 出嚟。咁我 research 嗰陣咧就發現以前呢個皇家碼頭就嚟泊船啦。咁但係因為科技嘅進步咧，咁呢個碼頭已經係棄置咗。
咁嗰陣時我就想啲人會唔會重新去俾多啲 attention 喺呢個 area 嘅咧？咁我就嗰陣時就覺得碼頭一個好重要嘅元素就係水。咁水可唔可以作為一個 material 去做一個 performance 出嚟咧？咁當時就用咗水就做咗好多嘅實驗啦。咁其中一個比較成功嘅實驗咧，就係將啲 projection 投影去水上面，咁就可以做到一個 holographic image 出嚟。咁最後我就用咗呢個方式就做咗一個藝術裝置。咁其實我最後咧就用咗呢啲藝術嘅裝置咧，就鋪滿咗碼頭嘅唔同部分啦。咁就 project 咗好多嘅 holographic tree， 整咗一個 digital garden 出嚟啦。咁啲人咧就夜晚黑就入呢個 garden， 然後就會見到棵樹由好細棵一個樹苗慢慢長大咗，去變成一棵好大嘅櫻花樹。咁就希望用呢個方式就令到一個被人遺忘嘅碼頭就俾一啲新嘅生命力佢哋。多謝。Thank you 啊，好靚好靚啊！係，hello 大家好，我係Arthur張，香港建築師。咁為咗今次嘅題目啦，我 tailor make 咗我嘅作品啦。咁但係咧就同建築冇關嘅，因為我哋個題目係生活設計始於生活咁。咁喺細個嘅時候咧，咁我係讀 art 長大㗎啦。咁讀咗好多年之後，我係諗住讀 creative media 去做創業媒體嘅。咁但係陰差陽錯底下咧，我係讀咗建築嘅。咁樣咧，所以咧我一路咧就除咗喺建築嗰個方面發展之外咧，我自己咧仲會去做創業媒體嘅工作啦。咁曾經有段時間我係做咗幾年嘅開設咗自己影樓啦，去影唔同嘅人像作品啦。咁好中意玩光同影啊，令到人像好立體啦、突出啦，好中意影人啦，因為同人嘅關係好重要啦，我覺得。咁仲好中意用一啲好低價嘅價錢去做到一啲 costume 出嚟，去影到個效果。有啲唔同類型嘅朋友會幫我啦咁。咁但係當我玩咗好耐studio 之後，我發覺其實好多嘢好 limit 就喺 studio 裏邊。我好想做一啲新嘅嘢，可以喺街上邊都有 studio 嘅效果。咁所以咧，我就開始自己去設計一啲 lighting 俾自己用啦。咁就例如做咗左手邊嗰眼咧就係一個 wing flash 啦，一個好大嘅環狀燈啦。咁大概有1.2米嘅直徑啦。咁我就即係想拎出街去影下一啲社會上邊嘅嘢啦。咁但係發現原來其實都可以 minimize 去即係做細少少嘅。咁跟住我做咗個細啲嘅版本，然後再去影一啲唔同類型嘅人嘅 portrait 啦，影佢哋瞳孔嘅變化啦咁樣嘅。因為做咗嗰啲 project 之後，發覺自己其實即係喺以前一路讀嘅 scouting 啊，嗰類型嘅嘢咧，都係比較 classic 嘅一啲方式啦。咁但係我自己好中意互動嘅元素，咁所以咧我就開始研製試下點樣可以做到啲 mechanism 去做到唔同嘅動態啦。試緊點樣可以利用一個做到一個方式係冇軌道嘅狀態底下都可以向住2個唔同嘅方向轉動啦。咁呢啲都係我一啲 prototype 嘅 test 啦。咁然後因為自己百厭嘅關係，又整斷咗自己隻腳啦，咁所以咧我就即係發現原來一個 disable 嘅人咧係非常之困難㗎，喺上樓梯咧同埋行路嘅時候。咁所以咧我就去諗緊點樣可以做到一個 device 係俾到一個 disable 行嘅時候都會有相同一個平常人行到嘅一個效果啦。右手邊嗰張圖係即係我自己會玩音樂啦，咁但係玩saxophone 嘅時候，發現原來自己嘅手指係會好多時候都會棘住嘅，因為 overbending 嘅關係。咁開始就喺度研究點樣可以用到 3D printing 啦，加埋啲 programming 嘅方式去做到一個 limiter，去令到自己隻手唔會去到嗰個一個棘住嘅位置。咁我而家都會有用嘅一個嘅 device 啦。跟住近年咧就好中意玩Grasshopper 啦，好中意玩 scripting 啦，去做到一啲3D printing 先可以做到嘅嘢啦。因為呢啲都係一啲
一啲要好高技術水平含量嘅嘢咧，以前咧我哋係冇辦法做到啲咁嘅 structure，咁但係而家經過計算同埋經過 3D printing 之後咧，就可以做到一啲好得意嘅form 同埋一啲 structure 出嚟啦。咁最近期嘅作品啦，除咗我哋喺度嘅作品之外咧，就係同阿黃瑩一齊去做合作做嘅一個作品啦，就係將 technology 加上 traditional art 啦。頭先我講過啦，係會 response 嗰個 user 嘅behaviour 咧，同埋佢嘅心理架構咧，去做咗一件作品出嚟嘅。咁我哋就好想 show 到個 identity 嗰樣嘢，令到原來所有人得到嘅 artwork 都係唔同嘅。我哋會首先做一半俾佢，然後佢自己佢根據佢嗰個我哋俾佢嗰個一半咧，去做完成咗成件作品，佢得到一個體驗咁樣。咁見到都係一啲我哋做到唔同 pattern 嘅效果嚟嘅，就係咁啦。多謝 Alpha， 好好啊！因為咧頭先聽你哋嘅分享咧，好犀利，因為每個人個 background 好唔同啦。咁同埋好多時候我見到你 project 咧，對於個生活嘅觀察啦，同埋對於個社會嘅一種關愛都好着重嘅。咁大家應該一入到嚟 Detour 嘅呢個展覽，第一件 work 就要見到佢哋個作品 Airscape 啦。咁好好嘅，因為頭先阿 Lawrence 李景文老師咧，亦都有講到其實盆栽係一個我哋叫 living sculpture， 係一個會活着嘅雕塑嚟嘅。咁喺咁多件作品裏面，我諗其中 Airscape 係一件一路喺個展期裏面會 evolve 嘅一個作品，或者真係有生命力嘅一件作品啦。咁見到好多嘅結合都係同自然同埋科技嘅一種結合嚟嘅。咁我諗帶落嚟嘅時間，可能交俾你哋嘅 team 去講 Future Soil， 你哋嘅呢個 team 啦，去講下今次嘅作品 Airscape 裏面嘅一個概念，好唔好？由邊個講啊？你哋？係，我講先啦。首先多謝 Detour 啦，俾咗一個機會啦，我哋認識阿 Lawrence Lee 啦，因為我哋本身上年喺 Detour 嘅時候咧，我哋係 showcase 咗咧一個Future Soil 加上花藝嘅創作喺一間房裏邊進行嘅。咁嗰陣時我哋都係喺度諗緊一個 traditional art 點樣可以呈現到出嚟咧？加咗新嘅科技之後，咁今年就好有機會，就有機會同阿 Lawrence 一齊做到呢件作品啦。咁我哋就嗰個 contrast 係好大嘅，因為知道盆景其實已經有好多年歷史嘅，咁佢嘅變化咧都係唔係好大嘅，因為好 traditional 嘅一件事嚟嘅，都會係一個好精緻嘅花盆，以小見大，睇到成個嘅 setting 係點樣。咁我哋開頭同阿Lawrence 喺度傾嘅時候，就係諗緊點樣可以做到突破 ，which is 我哋個 Future Soil 就係可以做到呢個效果，就係因為我哋可以做到呢個 3D print 嘅架構，有唔同嘅形狀，同埋可以360度種植。咁我哋俾我哋嘅我哋俾阿 Caroline 去講個 detail 嘅細節啦。好，咁係咯，我哋今年個 project 啦，就係 Future Soil 同埋 Lawrence 嘅一個 collaboration 啦。咁其實盆栽呢件事，咁我哋都有做啲 research 嘅，咁我哋就發現即係盆景咧，佢就同其他中國文化就有啲唔同啦。即係其他中國文化可能講書法都比較多現代嘅演繹，但係盆景相對地就比較少嘅。所以我哋今年咧就想加啲科技嘅元素咧，就俾一啲比較新嘅設計俾呢件事啦。咁我哋嘅 proposal 咧就其實想用呢啲3D 嘅打印咧，去做埋呢個盆景嘅 landscape 同埋嗰啲山石。咁同埋咧物料上面咧，我哋都會用2種嘅新物料啦。咁第一個就係一個無泥嘅土壤，一個 foam，但係佢有泥土嘅功用啦，同埋亦都加翻我哋之前嘅透明土壤落去嘅。咁我哋其實我同我哋嘅 team member 認識咗唔係好耐嘅，但係就係由一開始認識嘅，我哋就開始合作啦。咁所以其實咧好多我感覺到咧，我哋嘅作品咧應該有咗好大嘅 development。咁我哋開始時咧，咁我哋就喺我哋啲植物入邊咧，就睇下有啲咩可能性啦，揀啲咩植物可以配合到一個新嘅一個 design 啦。咁盆景先頭阿 Alpha 都講咗係一啲好傳統、好難改變嘅嘢。其實因為我都接觸到好多現代藝術啦，我都希望盆景可以將佢現代化啦，將佢變成藝術嘅現代藝術嘅一部分咧，其實好困難嘅。咁我接觸到佢哋之後，我好開心啊，因為原來有好多我之前諗法
唔知點去做嘅，佢都幫我解決咗。咁我哋今次合作咧，我覺得係好開心啦。咁我哋將一個盆景變為一個盆景裝置藝術，呢個係一個好大嘅一個改變咯。咁而家途中嗰度咧就係我嘅工作室啦。咁出邊有好多盆景啦。咁其實盆景咧，其實我平時睇嘅盆景咧係好多時都唔靚嘅，因為好雜亂啊。因為盆景係講求一個植物嘅生命嘅一種平衡啊。你成日修剪剪得好靚咧，棵植物好快會死嘅。咁我哋咧就係其實盆景就係一種人嘅同大自然嘅一種平衡嘅一種共處。咁所以今次呢個合作咧，我覺得佢俾到好多 idea 啦。咁我哋嘅作品咧，不如呢部分由你講啦。咁我哋揀咗右邊嗰棵植物咧，就成為今次嘅呢個盆栽嘅主角。好，咁今次我哋嘅 overall design 咧，其實都想突破就係盆景以往可能都係坐喺台面啦。咁今次就選用一個懸浮嘅效果啦，同埋用一個360度都有植物嘅效果去展現出嚟嘅。咁睇翻圖啦，就會見到我哋中間嘅 design 就會係厚身啲，攞嚟擺植料啦，同埋擺盆栽。咁再兩邊咧係會薄身少少嘅，咁其實係會做到一個 landscape 嘅效果。都正如 Lawrence 有個提及過，就係話盆景好多時候係以小見大。咁我哋都想做到喺一個installation 入邊可以俾人感受到大自然嘅意境嘅。咁所以我哋亦都喺下面咧會見到，突然間你出去睇一個我哋作品嘅時候，都會見到喺作品懸浮下面，我哋會有一個黑鏡，入邊有啲水。咁當我哋每次淋水嘅時候，水咧就會經過我哋嘅泥土啦，經過 3D printing 咧係會有水滴落去嘅黑鏡度，會形成一個漣漪。咁其實都係俾大家感受一個大自然嘅意境喺度邊。咁至於我哋成個結構咧，其實係主要分開兩部分啦。咁講緊我哋 sculpture 咧，最中心咧其實係有一個 core， 咁係一個 3D print 嘅結構啦。咁係中間咧就係有一啲物料係我嚟支撐植物嘅生長，而咧側邊咧其實係有一 pair 嘅 panel， 咁上面嗰塊 panel 咧就會形成我哋嗰個 sculpture 嘅一個 landscape 啦，而下面嗰塊 panel 咧其實係有一啲透明嘅物料，咁佢一個吸水性好強嘅物料啦，就可以將一啲水同埋養分咁慢慢咁供應落去中間嗰個盆景入邊嘅。咁頭先講咗關於個架構啦，咁我哋中間 core 個部分咧係由唔同大細嘅 space 擺埋一齊嘅。咁你見到紅色嗰啲嘅波咧，其實係講緊個空間嚟嘅。我哋想放一啲植料落去嘅時候咧，等個植物吸收到，但係咧佢吸收嘅水分嘅百分比咧就要好好咁控制啦。咁你見到係一個漸變嘅效果啦，好似係咁，但係咧藍色嗰啲波係最細嘅，只係得7 mm 嘅直徑嘅啫。咁我哋放置植料嘅時候咧，就會放咗一啲底啲嘅部分啦，同埋側邊嘅部分，做形成咗一個咁嘅兜俾佢。咁啲養分同埋水咧就可以留翻晒喺成個 core 嘅中心，俾供養翻俾嗰個植物嘅。唔好意思，咁係啦。咁呢一個啦，就係我哋開始試一個嘅 prototype 啦，咁就係1:5嘅 prototype 啦。咁我哋就用咗 3D printing 啦，就印咗一個嘅好迷你版嘅 UFO 出嚟，咁樣就好似去測試緊我哋嘅物料啦，同埋我哋 3D printing 嘅結合嘅效果咯。咁同埋喺今次亦都嘗試就用咗透明嘅版本，睇下個效果係會點樣嘅。咁個效果都唔錯，所以我哋就繼續去研究啦。咁呢個頭先 Alfred 都有講過，就係我哋成個 base 入邊有唔同嘅空間咧，有大細啦。咁所以我哋嘅泥土入邊咧都會有分咗唔同嘅 size 嘅。咁你都會見到有啲係細啲嘅 size 啦，先放，然之後逐漸去有啲大嘅 size 再用咁樣。另一個啦 material 啦，頭先 Caroline 都有講過，就係一個嘅吸水嘅聚合物啦，係供應翻泥土嘅一啲嘅營養同埋水分，咁樣減少個 maintenance 咁樣啦。咁呢個就係另一個嘅再後期啲嘅 testing， 咁就係1:2嘅 testing 咁樣。咁呢個就係當日同 Lawrence 一齊嘅種植嘅情況啦。咁我哋先放咗係最幼細嘅泥土先啦，然之後再擺大少少，跟住再經過 Lawrence 修剪嘅一個植物啦，咁就再放落去，最後就係鋪上最大嘅一個 foam 咁樣嘅。咁我哋最後就用咗呢個方式就做咗我哋嗰個 final installation 啦，係一個sculpture 好輕盈咁漂浮喺空中啦。咁我哋之後陣間嗰個 art tour 我哋都會更加詳細咁樣講解我哋呢個作品。多謝。係啦，咁
係啦，好多謝 Future Soil 啦，同埋 Lawrence 呢個嘅咁靚嘅 project，因為我開幕嗰日啦，我就入去睇嘅時候，同今日去睇其實好唔同嘅，因為咧我嗰時開幕夜晚啊嘛，咁你今日朝頭早睇，哇嗰個感覺又係好唔同嘅，咁所以我諗陣間都觀眾，如果你哋完咗 talk 可以再去睇下佢哋成個結構啦，同埋我覺得好靚嘅一個好巧妙嘅點就係你哋做到嗰個滴水個 moment，其實有 time element 喺度嘅，即係每滴一個 ripple 出嚟，其實都係一種計緊時間嘅一種觀點嚟嘅，係啦，咁啊接下嚟嘅環節咧，應該係我哋會有一啲嘅 Q&A 嘅 section 啦。咁啊，所以有啲問題其實準備咗想問在座嘉賓嘅咁樣。咁首先想問Verdi 同埋 Lawrence 先嘅，因為都有分享到係關於日式嘅花道咁同埋中式盆景啦。咁今次其實我哋成個 Detour 嘅主題咧，其實係圍繞住beings 呢個 terms 嘅。你哋點樣去理解即係喺你哋嘅創作裏面點樣去理解 beings 啦？咁同埋你哋點樣將你哋嘅作品融入能量啦，同埋生命啦喺你哋嘅創作裏面？咁想帶一啲咩 message through 你哋嘅創作？咁我可能先由 Verdi 去講下你嘅花道藝術先，係啦。預備咗啲 slide 嘅，不過咧即係我會撳嚟撳去，希望大家唔好介意，因為都係一啲好 lively 嘅對答啦。咁我講一講先啦，即係基本上咧講翻即係源於日常生活嘅設計嗰樣嘢咧，對我嚟講唔係一個命題嚟嘅，本身就係我做緊嗰樣嘢就係日常生活裏邊會出現嘅。因為話日本嘅花道點解會出現咧？其實就係源自於日常生活，源自於日常生活裏邊咧。日本人係一個喺即係你知道係一個島國嚟㗎嘛，日本咁佢自然嘅資源非常豐富，佢對自然咧有兩種嘅即係兩大種嘅一個反應。第一個反應就係佢好即係佢覺得佢係一個好 caring 嘅阿媽嚟嘅，即係所有嘢都係供給佢哋嘅，即係我哋去到日本啲嘢特別好食㗎嘛。特別會食多啲啦，大家都係咪啊？咁就因為佢本身自然資源好豐富，咁但係同時間亦都係一個好惡嘅阿媽嚟嘅。點解咧？好多天災，有地震咧，有海嘯咧，有火山爆發啦，隨時係影響佢生活，真係死得人啊咁樣嘅，即係成個地方會冇咗。咁因此咧，對於佢嚟講，即係又敬又畏嘅一個精神之下咧，就產生咗就係佢哋對自然嘅一種嘅特別嘅感情啊，就會覺得即係萬物皆有靈。所以咧就係佢會覺得就係可能有陣時有啲樹木佢生得耐啲，佢哋就會覺得呢個咧係有神靈喺度存在住嘅咁樣，咁然之後就會去到即係可能圍起佢啦，攞啲結界，跟住然之後就話呢支係神木嚟嘅。我諗佢哋去到有一啲嘅地方都會見到圍住幾百年嘅樹就係神木啦。咁因此咧，其實咧花道亦都係咁嘅背景之下出現嘅。咁我即係花道講一講啦都要，就係我有好多唔同嘅門派。咁咧，我嗰個就係屬於叫做持方，就係咧花道嘅根源嚟嘅。咁就本身所有嘅花道嘅流派都喺持方裏邊咧就分出嚟㗎啦，咁樣。咁就已經有成1400幾年嘅歷史㗎啦。咁而頭先講咧，即係本身佢哋即係可能會圍起嗰啲生得好耐嘅嗰啲樹木嗰啲，佢哋咧會將一啲草木咧就會有一個名字去代表佢，叫伊代。有啲事咯，咁係咩意思咧？其實咧就即係話咧，用草木去代表緊神靈嘅降臨。咁因此咧，佢哋咧開始咧就會插花啦，插啲花喺度咧就會覺得呢個就係神靈降臨嘅一個代表啦。咁樣咁所以咧其實咧花道喺邊度出現嘅咧，就係由呢個伊代文化再加埋咧佛前供花去開始嘅，就係佛前供花就係擺喺佛像面前，跟住然之後去用花去供奉佢啦。咁慢慢之下咧，你知道其實喺日本裏邊本身即係雖然佢哋成日或者冇宗教，但係嗰種宗教性就係源於生活裏邊嘅啦。佢哋即係入到神社，去到即係佢哋唔係叫拜神啊，去參拜啊等等嗰啲。其實對於佢嚟講，佢唔係宗教嚟嘅，但係對於佢嚟講就係生活嘅一部分嚟嘅呢啲。咁佢呢個咁宗教性嘅生活去融入文化裏邊咧，因此咧其實佢哋會用花去裝飾佢哋嘅屋企。但係同時間亦都有一種宗教嘅成分喺裏邊，咁慢慢就變成咗佢哋生活裏邊宗教、哲學同埋生活不可或缺嘅中間嘅一個連結啦，就係咁樣。咁講咁多咧都冇意思嘅，我哋睇啦。咁呢個就係之前講嘅三具足嘅佛前供花，就喺以前咧好耐之前佢哋就係咁樣去供奉一啲佛像啊、佛嘅畫啊咁樣噶啦。咁呢個就係即係
最傳統嘅花道形式啦，就叫做立花啦。佢代表嘅一個可能大家都會覺得咦咁似 Lawrence 啲盆景嘅係咪啊？有少少嗰種感覺。咁其實佢都係一種景色嚟嘅。佢係一個即係用一個花去代表一個遠山近水嘅景色。咁啊，所以就係佢裏邊就係呈現嘅一個一花一世界嘅一個即係一個意思。咁樣呢度就係代表緊高嘅地方就係一啲高嘅山，近嘅地方就係一啲流水或者村落等等。咁啊用嗰個花嘅一個結構去代表緊一個 natural landscape。咁呢個就係一個荷花嘅立花啦。咁就係都係同一個結構嘅，不過佢就係用個水邊嘅景色咁樣。咁呢個係一個7米闊嘅一個立花嚟嘅，即係一個好宏偉嘅景色嚟嘅。咁亦都有一啲簡單啲嘅感覺嘅，我哋叫生花，就係代表緊一個植物自然生長嘅一種感覺嘅。咁你冇一種就冇咁宏偉嘅感覺，但係就係相對簡單好多。咁呢啲都係一啲咧比較傳統啲嘅插花形式啦。咁但係其實咧，我哋就係講緊花。有好多即係有好多人問我話點解你成日做創作？咁你啲靈感源自邊度咧？我哋啲靈感咧其實咧就係源自自然，源自植物。於是咧我會話，有人會問你會唔會有一日咧冇靈感？我話唔會嘅。大自然有咁多嘢係唔會冇靈感嘅。藝術創作好多時咁多年嘅藝術創作裏邊，其實源自啲咩咧？其中一樣嘢就係源自大自然。咁耐以嚟咧，其實咧從來唔會乾枯嘅。即係所以就係其實我係會攞起一啲嘅植物。然之後咧，我就已經去即係可能用啲傳統嘅方法去插，或者用啲現代方法去插都好咧。其實我就係攞住啲植物本身咧，已經自己就能夠咧喺度 respond to 嗰個植物，跟住咧就去插得出一啲唔同嘅作品。咁呢啲係一啲傳統嘅作品啦，但係咧甚至係一啲現代啲嘅作品啦。呢個係一個大型嘅作品嚟嘅，或者用呢個高爾夫球嚟嘅，其實用高爾夫球去到插花啦，作為一個花器啦。呢個係一個超級迷你嘅作品嚟嘅，手指咁大嘅啫。又或者呢啲呢個其實係一啲彎嘅葱，跟住然之後我將佢去觀察佢有啲乜嘢嘅 details， 然之後分解再重組，就砌咗一個咁嘅形式出嚟。其實係一個，因為佢嗰支葱係咁嘅直嘅，跟住彎，然之後咧上邊咧就有個花個波波喺度嘅。我再分解重組，然之後就做出咗啲咁嘅作品啦。咁我就源自去觀察自然。跟住再去重新再將嗰樣嘢重組。咁呢個有少少似你哋嗰個懸浮嗰個。我呢個係一個概念，就係咧呢個係舊年喺日本嘅時候，唔係今年年頭喺日本嘅時候一個展覽嘅作品嚟嘅。咁我喺度諗緊嘅就係即係大家有睇過《天空之城》呢套卡通片啦。咁呢個動畫我諗緊《天空之城》佢臨尾嘅結局其實係咁樣嘅，就係上邊嘅文明咧完全冇晒啦，咁但係咧繼續喺度有個天空之城喺度懸浮喺空中。咁樣懸浮1萬年之後會發生啲咩事咧？裏邊所有嘅文明所有嘢冇晒，但係啲植物會繼續存在，會繼續生長。咁佢會生長成點樣咧？咁我就喺度想像出嗰個景色，就亦都係一個懸浮嚟嘅。咁嗰嚿雲就係天空之城遮住嗰嚿大嘅雲啦。咁其實係如果你睇現場嘅話咧，係有閃電嘅效果嘅，有閃燈嘅，你要等一排，又閃啦咁樣嘅嚇。咁另外就係一啲呢啲就唔係我嘅創作嚟嘅，一啲時方其他嘅前輩、其他老師嘅創作。咁你可以見到就係咧，其實我哋有好多唔同源源不絕嘅靈感，但係我都想講就係，其實嗰一樣嘢全部都係源自自然嘅。對於我嚟講，咁我亦都會做一啲嘅創作，即係都係會同人體嘅結合啊。咁可以講翻，即係咧，例如呢個我嘅靈感嚟自邊度咧？其實咧就係植物，我喺度會觀察就係嗰種植物，因為呢個 project 本身係一個攝影師去 invite 我去做嘅。咁佢喺度話我想佢嗰個 concept 就係咧，佢話疫情之後咧，本身咧即係大家都好灰啊，覺得咧即係好似好冇希望咁樣。咁佢就喺度諗緊成個 project 就係咧。佢係俾一個即係俾呢個係Madame Figaro 嘅一個特別嘅 project 嚟嘅。咁嗰個雜誌裏邊佢就話：我想做一個 project 就係咧用 fashion 同埋花道同埋攝影嘅結合，就係咧去表現出喺罅隙裏邊都能夠有生命去長出嚟嘅。
咁樣。咁於是咧就用各種嘅罅隙咧，無論係人體嘅唔同嘅部分咧，就喺嗰度咧就開始有花嘅出現啦，衫嘅唔同嘅部分都有花嘅出現啦。咁我就去觀察就係衣服、人體同埋花之間嘅關係，然之後咧喺嗰度咧就 develop 咗一啲嘅唔同嘅作品出嚟啦。即係例如衫領呢條罅裏邊，咁有啲咩花可以生長出嚟咧？跟住然之後人體同人體嘅 feature 之間嘅關係係點咧？咁所以我就覺得就係我諗可能好多時你會都會見到咧，有一啲 fashion magazine 咧，佢都會用花去配合人體。但係我相信我會做嘅嗰種花配合人體嘅咧，就係咧，我會覺得就係我會比較係個 integration 大啲。你唔會覺得咧，例如啊，佢個頭好重啊，好多花喺度喎，即係嗰種感覺。而係我會覺得就係一種共生嘅一種感覺，即係會有一種就係啊，佢真係好似咧好自然地喺嗰度生咗出嚟嘅一種感覺咁樣。喺口嗰度有一個罅隙啦，生咗啲花出嚟啦。咁希望大家都唔會覺得佢好辛苦咁擔住佢，而係即係好自然地就係喺嗰度有一條罅，就係有啲生命喺裏邊長出嚟咁樣。袋裏邊嘅嘅縫，呢個就係另一個 project， 就係咧有一位攝影師佢就話佢希望拍現代嘅四君子梅蘭菊竹，佢就揾咗4個唔同嘅明星去到做代表梅蘭菊竹。呢個係大家認得啦，盧巧音。咁佢就覺得就係我希望我將梅蘭菊竹去配合呢4個位。咁嗰陣時有邊4位係趙學而、盧巧音，跟住仲有 RubberBand 嘅6號，同埋周國賢咁樣。咁我哋帶咗2張相嚟咧，呢個盧巧音，我就將佢變成竹咁樣啦。我就希望，因為我係睇啲竹嘅 feature。究竟其實竹好多時會覺得係好直啊、好硬啊，但係其實有啲竹咧都係軟嘅。咁我就希望咧就係咧將佢咧變成咗半隻天使嘅翼咁樣。咁但係呢個係一個墮落天使嚟嘅，其實即係好配合劉巧音嘅形象啦。咁因為呢個6號，咁佢就菊花，我用菊花去做咗一個即係一啲英國紳士嘅一啲 accessories 去擺咗喺佢身上啦咁樣。咁所以即係呢啲都係啲 example，就係我點樣去將我嘅設計融入生活，跟住咧，亦都係其實嗰啲嘅靈感喺邊度嚟咧？就係源自自然生活，同埋咧我對嗰個人嘅一個認識之下咧，去 develop 咗出嚟咯嚇。咁希望答到你嘅問題啊。好啊，其實好多謝阿 Verdi 嘅分享，因為好認同阿 Verdi 講日本嘅道其實係源自於生活嘅。我自己譬如我哋大家都會 experience 過啦，食飯食日本餐啦，我哋因為筷子係打橫擺嘅，因為佢係對於大自然嘅一種恭敬嘅一個過程啦。咁同埋我哋去日本嘅酒店，我哋都會住過啲和式嘅房間咧，入邊有個叫笠間，又或者叫床之間嘅。嗰度其實係愛嚟將大自然嘅道啦，喺外邊引入去空間裡面嘅，係啦。咁所以我諗喺生活裡面，佢哋對於道嘅一種嘅體驗，或者佢哋對於尊敬大自然嗰種嘅分享係好好嘅。咁又可以問下 Lawrence 啦，因為我知道做中式盆景亦都好多嘅，即係可能將中式嘅一啲唔同嘅元素，譬如書法啊嗰樣嘢結合喺創作裏面啦。咁可以又交俾你可以講下。盆景咧就係同花道真係好唔同嘅。盆景咧好講個人嘅一啲修為啦，或者一啲我哋嘅操作啦。咁我認識嘅盆景嘅朋友咧，其實大家都好孤僻嘅，大家其實傾咧都冇乜好傾嘅。咁其實大部分嘅時間咧就話我哋睇到嘅盆景就係我哋修剪時嘅形態。咁我哋好難會分享到俾人聽我哋嘅喜悅喺邊度，因為我哋見到嗰個形態係當時剪完之後係最靚嘅，然後可能係一個星期之內咧，佢已經變到披頭散髮啦。咁啊好難同人分享嘅。咁但係嗰個過程入邊咧係好開心嘅。咁我哋可以分享下點樣可以盆景點樣可以同嗰個傳友咧係有一個關係喺度咧。咁sorry， 得 OK。咁今次嗰個我哋依個盆景依個設計即係 Detour 依個主題咧就係擁有同埋傳友咯。咁盆景咧正係可以表達到依樣嘢。咁當我哋買一個植物翻嚟嗰時咧，就可以擁有咗佢啦。但係經過我哋不斷去修剪佢，不斷去養護佢咧，就變成係我叫佢共存啦。因為唔單止係個盆景係變成我哋一部分，我自己都變成係同盆景係
共存嘅一個關係喺度。咁啊，盆景咧係一個，我諗大家如果有少少即係認識都知道，盆景原來咧係一個永冇停止嘅一種藝術形態嚟嘅。由你當你擁有佢嗰一刻咧，你係唔可以放棄佢嘅。你放棄佢就會死咧。咁啊，我哋好似我哋同佢好似鬥長命咁樣，一路咁樣去生存啦。咁而盆景好特別嘅地方咧，就話因為佢自己有佢自己食物嘅生長規律啦。咁我哋自己有我哋嘅美學嘅一種選擇啦。咁其實咧，我哋兩個互相咧就會有一種影響喺入邊。咁慢慢咧，原來咧盆景咧就同我哋自己好有成為一種關係喺度。每個人嘅盆景嘅特色都唔同嘅。OK。咁啊講下咁啊盆景同中國文化嘅關係啦。咁我哋中國藝術入邊有好多種啦。咁其實以前咧我哋中國人咧都係講科舉制啦。咁大家都要搏命去讀書啦，考取嗰個功名啦。咁而家其他嗰啲嘢咧就變成其他啲藝術模式咧就變成一種好似閒餘之間嘅玩意啦。咁所以咧我哋中國嘅好多藝術啊，入邊我哋都要用嗰個玩字嘅，盆景都係叫玩嘅，係我哋嘅盆玩啦，即係用一種唔好話嬉戲咧，一種係一種娛樂嚟嘅，對於我哋自己嘅一種生活就係一種調劑啦。咁呢種調劑咧，其實呢種調劑嘅藝術咧，慢慢其實加入咗我哋中國人嘅一啲生活或者一種哲學思想喺入邊嘅。咁啊，其實大家都知道啦，中國文化入邊咧，儒釋道啊，好有關係啦，影響到我哋每一個中國人嘅諗法啦。咁啊，儒家啦，講下儒家先。咁儒家咧就講我哋修心啦。咁喺盆景入邊咧，我哋要講耐性嘅。一個盆景咧，其實你見到我其實冇乜相俾大家睇到，因為點解咧？因為盆景剪完之後咧，唔會靚嘅。佢經過無數次嘅修剪。可能一個小嘅盆景咧，可能要經過5年嘅修剪，佢先形為一個靚嘅形態啦。咁啊，好似好講我哋嘅耐性啦。咁啊，我即係好多，其實跟我學盆景嘅人都好多，但係可以維持一路玩盆景嘅人真係好少。咁呢個咧係好難嘅一種藝術模式啦。咁啊講下釋啦，即係佛教啦。佛教就係講到嗰個專注啦，同埋唔去執着啦。咁我哋其實喺呢個過程入邊咧，我感受到咧，其實盆景係俾咗一種好大嘅快樂，因為咧我係睇到當我專注嗰時咧，盆景係有回報嘅，佢係會靚啲嘅。咁啊，我覺得呢種模式咧係中國盆景好特有嘅一種哲學思想啦。咁啊道教啦，咁啊道教就講天人合一啦。咁啊一個樹木，佢有佢嘅生長規律啦。而我哋唔可以真係大改變，我哋個改變可能好少。咁但係呢種改變咧，就係形成咗我哋一種處事方式啦，或者我哋對盆景一種態度，我哋可以順其自然。咁啊，慢慢就做到天人合一呢個境界。咁啊，又講下盆景同中國美學嘅一啲點樣表現出嚟啦。我哋盆景咧，咁中國盆景同日本盆景有個少少嘅分別咧，就係話我哋好講個虛實嗰個呼應嘅。其實我睇喺我哋中國畫入邊咧，一定要講個留一個白，一道氣，有個氣我哋先覺得佢有種生命喺度。咁我哋盆景入邊咧，好多時都會擺啲石啦。其實呢啲石頭或者一啲裝飾咧，係形成到嗰件事咧，或者個盆景咧，一種生命嘅一種深度喺度咯。咁啊，第三咧就講到簡約啦。其實你見到啲盆景咧，越剪咧，尤其中國盆景越剪咧就越少，越剪越少，好似到最後咧，好似得一條線咁樣，好似同書法有個關係。咁所以到最後咧，我就講一樣嘢咧，就係我哋盆景同書法嘅一種共通點。嗱，線條第一隻盆景咧就係講線條嘅。我哋盆景咧就好要求咧，就喺一寸入邊咧有3個彎。咁啊，呢個就誇張咗。即係總之我哋唔可以俾佢有直線嘅。咁啊，
新買翻嚟嘅樹木咧，一定係全部係直線嚟嘅。咁要經過我哋好長時間咧，一路不斷修剪咧，會形成咗好多曲線啦。咁尤其嶺南派嘅盆景咧，好注重咧就係嗰個修剪技巧。就我哋咧就唔會用一啲，盡量避免用一啲工具啦，或者我哋而家有啲好常用嘅鋁線咧去整彎佢嘅。我哋好講求我哋修剪嗰時產生嘅一種好自然形態嘅線條啦。咁我哋嘅書法入邊咧，我哋一定要講有骨有肉。咁盆景亦都係啦，就係話我哋嘅線條咧，每一條都有生命力，有好一種強嘅一種力量喺入邊。咁啊，第二咧就講個意境啦。咁第三咧就講個性表達啦，就盆景咧就好需要講個性嘅。如果我哋真係用心去做一個盆景，我哋其實慢慢都可以表達到我哋內心嘅一種境界。咁啊，跟住嚟咧，我哋就玩一個遊戲啦，係咪？我哋講書法同盆景嘅關係啦。咁啊，我淨係講線條啦。其實你嗱。我揾咗兩個比較啊，一個咧就係韓學連啊，一個喺廣東嘅一個好出名嘅盆景師啦。佢係咧就嶺南派入邊咧有幾個嘅分流嘅，其中一個叫素人派。素人派咧就係以前一個素人和尚。我相信佢同日本嘅禪道好有關係嘅。咁佢當時嘅盆景剪出嚟咧就好講簡潔嘅。咁啊，而家阿韓學連咧都係呢一方面嘅一個大師嚟嘅。咁你睇下呢一棵山松咧，其實好唔自然㗎，係咪？突然間一個彎一個圈走出嚟。咁我哋試下另外右邊嗰個咧就係阿宋徽宗嘅一個草書千字文啦。大家可唔可以話到俾我聽啦？我唔講啦，大家可唔可以話俾我聽？佢有啲咩共通或者有啲乜嘢已經開始有反應啦，係啦。係咪？其實草書嘅線條入邊咧，你睇到佢第一就係講到一啲空間感，係咪？草書咧，如果你寫到咧物質唔會靚，佢空間感咧，字嘅粗幼啦，有變化啦，同埋字與字之間咧，其實係有聯繫嘅。如果草書咧有啲叫有啲草書係好規矩嘅，係冇呢種感覺嘅。狂草啦，或者呢啲草書，你睇到每個字都有變化嘅，即係話咧，如果一個字同一個字之間咧，可能唔同噶嘛。如果秋收冬藏，你見到佢嗰個寫法係每個字都係連住嘅。佢如果另外寫另外啲詞語又唔同嘅喎，即係每個字都會因應翻佢之後嘅字產生一種新嘅變化嚟。咁我哋同盆景好有關係嘅。盆景我哋每一次修剪咧，佢會出好多新嘅橫枝啦。其實每條橫枝咧都唔係我哋可以控制嘅，我哋會選擇我要揀邊條啦。咁下一次再剪嗰時又會唔同嘅。所以剪盆景咧一個好特別嘅地方就係每一次修剪咧都係一個新嘅體驗嚟嘅。我講唔到俾大家聽，有嗰種喜悅啦。但係如果當你試嗰時，你真係會感覺到盆景嗰種生命咧係好特別嘅。我哋同植物之間咧產生一種互應喺度。咁啊，呢個千字文我諗大家都應該識㗎啦。咁啊，其實啲字大家我都唔係全部識晒啲字。嗱，我就會欣賞佢嗰啲線條啦。你睇到每粒字，其實有時佢會喺個空間入邊咧，好似金生麗水咁啊。個金字咧係喺個去到邊度，已經冇位寫，佢都照寫嘅。咁你睇到麗水兩個字咧係黐埋嘅，好似一個字咁樣。咁呢種咧就係話我哋先頭我講嘅個性啊。如果我哋我哋有我哋嘅個性喺入邊咧，其實盆景就會變得好特別啦。咁喺依棵盆景入邊咧，大家睇唔睇到一啲好特別嘅地方啊？嗱，第一條線條好簡潔啦。第二睇唔睇到佢根嗰度咧，佢整一啲好瑣碎嘅根走咗出嚟。可能我哋平時咧，我哋講一般盆景，我哋講啲根要粗壯啦，但係佢專登留翻一啲好小微嘅一啲根咧露出嚟咧，就形成咗有啲細節喺入邊。咁我諗我講嘅嘢係咁多咧，咁交俾你。多謝 Lawrence 啊。係啊，其實咧我諗以前我哋古代文人咧好多典雅嘅一啲生活嘅態度或者一啲方式嘅。我哋而家其實現代人已經
因為科技嘅進步，令到我哋有好多時候生活都改變咗好多。咁所以接下來嘅問題咧，想問下即係幾位年輕嘅 designer 啦，你哋點睇新嘅科技去切入呢一種傳統嘅媒介？即係今次你哋都用咗好多即係 technology、3D printing，都見到入邊其實唔係亂咁用嘅，因為見到你哋用咗好多我哋叫做 algorithm。譬如講緊一啲大自然嘅，譬如 parametric 嘅一啲嘅數據啦，同埋成個 form 好 organic 啦。你點樣睇新科技切入生活呢個範疇咧？咁或者由我開始講先啦。咁其實我覺得 3D print 咧就好幫到我哋做我哋啲設計，即係講緊上年啦，我哋曾經就用咗呢個 technology 就做一個花藝設計啦。咁點解會咁嘅咧？咁個起源就係我哋3個曾經就一齊合作啦，用傳統嘅方式做一個花嘅 sculpture 出嚟。咁嗰陣時咧，其實係真係要用人手啦，去用咬嗰啲鐵枝啦，去做一個 form，然後就擺啲花落去。咁嗰陣時咧就發現其實咁樣做咧就有好大嘅 limitation，因為唔係個個人嘅手工都咁好噶嘛。咁所以嗰陣時就諗有冇可唔可以用啲新科技幫手咧？所以嗰陣時就諗到係用 3D print 去取代鐵嘅結構啦，同埋就加啲新嘅物料，咁令到啲花就可以360度喺嗰度生長啦。咁我另外都會講我自己一個 project 啦，喺 MIT 做嘅，叫 BioCraft 啦。咁其實佢都係用 3D print。咁其實 3D print 就唔一定係噴膠，其實而家有一啲 machine 咧可以噴泥出嚟啦。咁嗰陣時我就諗，咁你都用到泥啦，咁如果我加啲種子落去，我可唔可以直接 print 一嚿嘢出嚟，然後植物喺嗰度生嘅咧？咁我覺得呢件事都可以玩到啲新嘅嘢出嚟啦。因為講緊平時 ceramic 即係佢一個 static 嘅一個 object 嚟㗎嘛。咁但係如果你加咗植物嘅元素，其實佢係唔單止係一個 material 嘅問題，佢一個生命體可以隨住即係陽光啊環境去不斷變化咁樣。咁另外我哋都會想講，即係傳統設計同埋科技嘅關係啦。咁我作為一個建築設計師，其實都會做一啲parametric 啊 coding 嘅嘢。咁對我嚟講就覺得方便咗啦，即係嗰啲比較 complex 嘅 geometry 咧都可以做到。咁其實如果大家有留意身邊嘅建築，即係當撒哈佢啱啱起咗個 The Henderson， 咁其實都係用 parametric 起出嚟㗎啦。咁但係其實即係我哋行內咧，即係對呢啲 technology 咧都嗰個反應都好兩極。即係有一啲人咧就會覺得如果用呢個方式係可以好快咁做到一個 geometry 出嚟，但係可能即係個 logic 啊或者個 spatial arrangement 就未必就諗得咁透徹啦。咁對於我嚟講咧，我覺得其實 parametric 我係覺得 it's just a tool， 即係 as long as 你有一個 logic 一個 reason。點解會做一個 form？ 咁我覺得係 OK。即係當我哋今年嘅 airscape 啦，其實都係用 parametric 做出嚟，即係佢個 form 係靚，即係好 OK 好睇。但係點解係咁嘅形態係中間咧特別厚咧？係都有個 functional 嘅 reason，就係因為要有啲支撐植物根部嘅物料啦。咁點解側邊係薄啲？其實都係因為我哋想做到輕盈啲，同埋我哋要減嗰個重量咯。咁我哋其實上年 Future Soil 都係用咗parametric 啦，咁佢係做一個 gradient， 但係亦都係有個 reasoning， 就係我哋上面即係嗰個 top layer 咧係做得比較密，咁就令到植物嘅根部可以抓住喺上面啦，而下面就比較通窿，咁就做到疏氣嘅效果。其實佢有啲似泥土嘅 cross section， 即係講緊一個 cross section， 可能面嘅泥土係比較幼，咁啲植物就可以捉住嗰啲沙石，而下面就係做到疏水，即係都係同一個原理。咁所以我就覺得其實即係科技同傳統就唔一定係對立。其實我哋做呢啲設計可能都用咗啲傳統design 嘅一啲 philosophy， 即係 functional 點樣做，但係用parametric 令我哋更加輕易咁樣做到呢件事出嚟。另外啦，咁即係喺傳統嘅花藝創作入面，頭先 Caroline 都有講到，其實都好考技巧咯。我哋好多時候要屈一啲嘅鐵枝啦，或者屈一啲嘅大自然嘅樹枝咁樣。咁我哋其實過程中可能都有好多限制，因為大自然嘅物料我哋好難去睇佢嘅軟度啦。可能佢太軟好容易咬斷咯，太硬又咬唔到。咁所以其實如果用到可能係 new technology 啦，可能例如 3D printing， 咁其實我哋可以創作嘅形態啦係可以更加多。除咗可能以往一啲嘅可能比較細件嘅作品之外，可能
能甚至一間房嘅 design 啦，咁甚至再大啲嘅 sculpture 其實都可以做，利用 3D printing 嘅形態可以做到出嚟。咁其實係會更加令到我哋創作嘅時候嘅發揮嘅空間係更加大咯。另外咧，我亦都有諗過就係而家new technology 咧，其實點樣可以幫翻可能傳統嘅一啲嘅工藝啦，可以帶翻出嚟啦。例如即係之前都有睇一啲新聞，就係我哋港彩啦，其實一直以嚟都喺香港其實都剩翻嘅設計師唔係好多。其實我哋點樣可以利用new technology 可能係 AI 啦，去利用呢個工具去令到更加多人去認識呢一個傳統工藝。咁就見到理工大學啦，咁其實佢哋好好就搜羅咗好多張唔同嘅千幾張唔同嘅港彩嘅圖片，咁佢哋就擺落咗一個 AI 嘅平台度，咁佢哋就可以令到觀眾或者大眾就好容易喺個平台上面就點樣去創作去認識港彩呢個技巧。所以我覺得可能有時候我哋嘅技術啦、科技咧，其實係幫大家去認識一啲嘅傳統嘅文化啦、傳統嘅工藝啦。但係去到最尾，我哋都係要再去透過去學習傳統工藝嘅一啲 technique去將嗰個傳統嘅工藝去承傳係內在嘅一種核心嘅精神咯。係咯，咁即係我覺得新科技對於傳統工藝嘅impact 其實真係好大嘅。即係無論係就咁我哋將成件事簡單化啦，可以好容易做到我哋想做到嘅效果啦，更加完美之外，其實佢都帶咗一個新嘅 dimension 俾嗰個傳統嘅創作㗎。例如今次我哋嘅作品啦，已經會係另外一個層次嘅方向嘅嘢啦。咁例如我哋見到啦，即係其實有好多音樂上邊啊，或者instrument 上邊嘅嘢咧，都會有一啲咁嘅創作喺度。即係如果一個敲擊樂一路以嚟都係咁樣嘅話，即係佢冇新科技嘅放咗落去嘅話，或者佢一路嘅變化都唔會好大。但係即係呢個係Wintergarten 啦，佢就做咗一部 machine 啦，咁。which is 其實佢係一個敲擊樂嘅instrument 嚟嘅，咁但係咧佢就用咗好多 calculation 啦，好多計算啦，同埋即係用咗新科技幫佢去設計一部嘅 machine 啦，令到佢可以跟住一個 program 啦，去產生一個唔同嘅音樂嘅片段啦咁樣。咁點解即係點樣可以令到我哋大家即係做嘅 artwork 嘅時候咧都會容易啲咧？其實即係我自己覺得每個人都會想做 design 嘅，每個人都會覺得有啲嘢係唔係咁啱自己用。咁所以我就會好提議大家咧係每人屋企都應該有部 3D printer 嘅，因為咧真係好好用嘅，即係你只要一諗到嗰樣嘢咧，基本上你個1、2個鐘咧，你就會諗到，即係做到出嚟。which is 或者以前你做一嚿木嘅雕塑，你要花幾日時間先至可以做到。咁但係而家你有電腦啦，你有 VR system 啦，即係如果我自己屋企都有個 VR 喺度睇下我做咗嗰樣嘢喺未 print 出嚟之前係點樣啦，即係又會有3D printer 可以 print 咗出嚟。跟住睇到，即刻睇到個成效係點樣。咁對於嗰個 back and forth 咧，我哋做 design 咧，成日都會有一啲要嘗試咗啦，知道佢有問題啦，然後我哋要翻去轉頭，再重複做好多次，我哋先至揾到一個好完美嘅答案。咁 3D printing technology、3D scanning 啊、VR system 呢啲全部都係可以好容易令到我哋加快咗成個過程，而做到更快、更多嘅 design 咁樣。多謝 Alpha。多謝 Future Soil 嘅分享。呢個 project 又令我諗起我先睇佢 making of 咧，哇好癲嘅。咁但係其實我哋去睇翻呢個 project 嘅時候咧，其實佢本質冇變到，都係你見到佢全部都係嗰啲 vibraphone，都係傳統音樂，但係就改變咗佢 perform 嘅方法咯。咁所以少少嘅 wrap up 啦，因為我諗今日時間都差唔多，應該會留翻可能啲觀眾問到一條問題。咁但係我想做一個 wrap up 嘅概念就係、其實科技或者傳統都好，其實都係幫緊我哋去有一個更加好嘅一個生活嘅體驗，或者係一個我哋點樣去生活啦。咁所以希望大家觀眾聽完今日嘅 talk 咧，可以即係了解下，即係喺我哋背後裏面好多位唔同 designer 同埋 artist 裏面嘅創作裏面，都係去翻本質裏面，我哋點樣去有個更加好嘅生活咯。咁冇剩翻可能1分鐘嘅時間，有冇在座觀眾可以有啲問題想問下咁樣嘅？好，有一個觀眾可以。
咁話科技糅合傳統啦，咁究竟喺新科技同埋傳統之間點樣去攞一個平衡？我喺即係既保留我傳統一啲好重要嘅嘢，同時又可以發掘一啲新嘅嘢，去令到佢更加即係做得更好咧咁樣咯。嗱，以盆景嚟講啦，因為盆景其實真係好難去現代化啦。咁但係今次我哋呢個實驗咧係好成功嘅，因為盆景由一個好靜態嘅一種種植嘅一種技術咧，佢加咗科技之後咧，佢會改變咗佢嘅形態咧。首先而我哋可以根據咧，就好似呢個 project 咁樣，我哋可以根據嗰個地點啦，或者個客人嘅要求咧，我哋可以做好多不同嘅一啲技術啦，或者啲形態符合當時嗰個要求啦，或者個需求啦。而另外咧就係喺呢次個新科技入邊咧，即係我哋加咗好多嘢啦，係盆景簡化咗佢種植嘅一種方法嘅。我哋盆景我哋要好多時照顧啦，但係加咗新科技之後咧，我哋係可以交由電腦或者我哋有啲裝置咧，去完成咗我哋嘅日常嘅操作啦。而今次我哋用嘅一啲 soil 咧，係可以好適合喺室內栽種嘅。即係原先嘅一啲自然泥土咧，喺室外咧非常之好啦。但係室內咧好快會乾啦，好快會變硬啦。但係因為呢種 foam 咧係可以長時間，好似10年都唔會變嘅。咁啊，其實對一個植物嘅作用咧，即係佢嗰個幫助好大啦。有個補充。咁大家聽到即係覺得日本花道其實1000幾年歷史咧，會覺得好似好傳統咁啦。但係其實我諗插花或者花道咧呢一樣嘢咧，其實係同其他藝術形式好唔同嘅，即係同盆景係好唔同。雖然大家都係做緊一啲植物嘅創作，因為花道嘅作品係留唔低嘅。咁樣，咁如果要留得低嘅話，要點樣先至可以1000幾年可以留得低咧？留得低嘅就係人嘅傳承。咁於是咧，我哋咧成日都會諗緊就係咧點樣可以傳承到落去。要傳承嘅話咧，有2個好重要嘅 elements。第一就係咧，你要有嘢傳到先得啦，即係話你有啲傳統嘅嘢係要每一代1000幾年你都值得傳落去嘅先至得啦。咁但係有另一樣嘢就係咧，呢個世界會變緊噶嘛。不斷有啲新嘅流行嘅嘢出現㗎嘛。如果嗰啲嘢全部都係傳統，都係你阿嫲同你講嘅嘢，你會唔會肯去聽佢留喺度啊？又唔會㗎嘛。又係需要回應現代嘅一啲改變㗎嘛。所以其實咧，雖然花道好似好傳統咁，但係傳到1000幾年，其實咧不斷就係面對嗰一樣嘢咧，就係咧傳統嘅嘢，我哋要好知道我哋傳統嘅價值，我哋最核心嘅嘢喺邊度。然之後咧，面對科技啊，或者係各種流行嘅嘢嘅發展嘅時候咧，我哋唔去抗拒佢。但係亦都唔係盲目追求佢，而係諗緊就係我哋最值得傳流落嚟嘅嗰一樣嘢，點樣可以去到回應返我哋現代，去到繼續能夠發展到出嚟。所以其實花道嘅歷史就一路就係咁樣。我哋可能插花嘅方法啦，例如傳統我哋以前用咩方法固定嘅咧？用稻草，而家冇人用稻草咧，都揾唔到嘅，因為。咁而家用咩咧？可能用花泥啊，或者用劍山啊，或者用一啲其他嘅方法。可能我哋用吸管啊，甚至可能就係 future soil。我頭先都同佢講，我有興趣去諗下，可唔可以用到咧？咁樣。咁但係我覺得好重要嘅一樣嘢就係咧，亦都係同即係嗰個即係成個 detour 嘅題目有關，就係 to be 同埋 to have。我哋好多時俾 to have， 即係我哋有嘅物質嗰一樣嘢咧，去到左右咗自己，唔知自己嘅 to be 係啲乜嘢嘢。咁但係我諗就係花道嘅訓練裏邊咧，我哋就係不斷去諗緊就係我哋係啲乜嘢嘢，我要傳承嘅係啲咩，然去面對一啲現有所有嘅物質嘅時候，我亦都唔會迷失。然之後將嗰啲 to have 其實唔係 to have，而係變成 to be 嘅一部分咯。多謝阿 Verdi，係。係咪仲有 Ivan？我非常認同啊！即係因為即係兩位都係大師啦。咁我哋即係做嘅，我哋做緊嘅嘢咧，就唔係一啲非常傳統嘅嘢嚟，認真。咁但係我哋會覺得加入咗新科技之後咧，我哋喺傳統工藝上邊又或者係藝術上邊咧，係有一個新嘅 dimension。我哋唔係淨係流於喺以前嗰個方向裏邊，而我哋做到一啲更加多、更加唔同創造力嘅嘢。
咁呢樣嘢係好重要，因為即係新科技唔係俾我哋 replace existing 咯，即係我哋唔係淨係將一個即係一個假山，我哋由 3D print 做咗出嚟一個假山，其實係冇意思嘅，即係冇分別嘅。但係我哋個假山入邊有唔同嘅 material， 有唔同嘅 layering， 令到個 capacity 喺個 function 上邊有更高嘅技巧，或者更加做到唔同類型嘅方向嘅話，咁呢件事就已經去咗提升咗去另外一個層次啦。係好多謝大家嘅分享，因為我諗即係總括呢個問題咧，就係講緊我哋成日都要對於生活有反思，同埋我哋成日都要諗點樣革新喺個基礎裏面。咁亦都係我諗每一年Detour裏面嘅帶出嚟好多唔同好精彩作品嘅一個宗旨咯。係啦，咁好多謝今日各位觀眾參與。係啦，如果有問題可以留低再 discuss 嘅咁樣。係啦，thank you 各位，多謝。